好，我係葉葉啊，咁我而家咧身處呢個東京嘅銀座啦。咁我舊年有咗嘅時候咧，都同大家拍片講話日本有咩美妝好嘛，但係因為我唔嚟得，今年3月我終於都可以嚟東京啦。咁所以咧呢一條片咧就係同大家講下2026年喺松本清藥妝店有咩好物係必買。咁如果你都想知道今年嚟旅行嘅時候可以買咩藥妝同埋化妝品嘅話咧，就唔好錯過呢條片啦。我哋即刻入去睇下先。如果成日睇我啲片嘅朋友仔都知道啦，我超中意 Case 呢個眉粉，所以我嘅個人化妝班咧係每一個人咧我都係叫介紹佢買呢一個嘅。雖然佢喺香港買都好平，真係日本買唔係話平好多。如果你離開日本就梗係買埋啦。呢個咧係一定要買呢個 EX4 號色，因為佢係啱大部分我哋香港女仔有染少少啡色頭髮啊，就算你有漂頭髮咧都 OK 嘅。但係咧就要用中間呢一隻色啦，就唔好用最深色。呢一個咧超好用啊！其實咧之前我一路都聽人哋講呢一支遮瑕膏啦，但我未試過。呢個咧同 Clé de Peau 嗰支唇膏狀嘅遮瑕膏咧係一樣嘅質地㗎。呢一支咧其實攞嚟遮斑啊、暗瘡印啊嗰啲係超好啦。佢雖然好乾啦，但係咧佢好持久同埋遮瑕力好高嘅。我覺得佢嘅遮瑕力咧比 Clé de Peau 咧低少少，但係都好夠㗎啦。呢一款咧只係150蚊，平過 Clé de Peau 勁多。呢一個咧係我上網見到嘅，啲人話咧係用嚟貼身鞋啦，或者有陣時啲鞋刮腳，或者可能咧你某一個位唔舒服啦，因為呢一隻防水膠布咧係可以自己剪 size 啦，同埋咧40幾蚊超大卷，啲人話咧係貼得好實啦，同埋貼落去咧隻腳咧係唔會唔舒服嘅，所以咧我就買咗2卷翻嚟。呢一款藥膏咧係搽皮膚嘅，我上網見人哋話咧佢係搽啲蚊叮蟲咬超好啦，同埋咧佢話係叫做蕁麻疹膏啦，即係有陣時你可能敏感啊，又食完啲唔啱嘅嘢咧，搽完佢就好快消腫咯，所以我都買咗一個嚟試下。呢個咧都係40幾蚊嘅啫，勁抵。我喺香港買過類似呢啲嘅曼秀雷敦嘅膏咧，係講緊要成90幾蚊嘅，所以平一半。呢個咧係我上網見到咧，啲人話係日本嘅一個特別嘅指甲鉗啦，係剪完之後咧啲指甲唔會周圍彈嘅。咁我見佢都唔係好貴，70幾蚊咧，所以我都買一個嚟試下。因為平時咧如果剪腳甲嗰啲周圍彈咧真係好麻煩，所以買嚟試下先。呢兩個咧係 Shazam 新出嘅 highlighter 同埋 blush 啦，咁其實我不嬲都有用開佢嘅 highlighter， 我覺得都幾好用嘅。我試過個 Tesla 個粉質咧都好唔錯，佢個價錢咧係30幾蚊一個，冇理由唔買啦，仲要啲顏色咁靚。同埋咧，大家如果想入手嘅話咧，順便可以買埋呢一個咧 shading， 咁佢係用嚟做鼻影咧非常靚，因為佢個顏色咧係好灰，同埋質地都好滑嘅。呢個係01號色啦，另外咧呢個03號色都係新出嘅。我自己覺得咧，如果你皮膚深色啲就買01啦，如果你皮膚白啲嘅話咧就買03，兩個都 OK 嘅，價錢咧都係30幾蚊，超級抵。好啦，跟住咧仲要講埋咧，原來 Shazam 都出埋頭髮用品啦。兩個咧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其實咧就係一啲頭髮嘅蓬蓬粉啦，就係放一啲咧你髮際線可能啲唔係好濃密啊，咁有陣時候紮 all back 啊，香港好熱噶嘛，你紮起啲頭髮咧，你就會覺得呢個位咧佢禿咗，咁咧就可以用呢個咧補翻佢。佢有2隻色嘅，有01係黑色頭髮啦，02就係貨有染頭髮嘅人嘅。咁佢打開咧係一個蓋，跟住佢入邊有個細細地嘅 sponge 咧，俾你吸，跟住就直接印落去嘅。只要咧你撥頭髮嘅時候唔好夾硬捽佢咧，就全日都唔會甩。咁就咁用普通洗頭水咧就洗得甩噶啦。跟住另外咧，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呢啲咧頭髮嘅 mascara 啦，一支咁樣嘅 stick， 其實佢叫碎髮整理棒啦，就係你有陣時候啲 baby hair 飛出嚟咧，就可以揾呢一個咁樣搽啦。呢一個就好多牌子都有出嘅，但係我見到咧 Shazam 佢出咗呢一個咧係有黑色㗎，即係你生咗白頭髮出嚟咧，你可以用呢個咧就可以急救，即係你未得閒去染翻嘅時候，但係又要見人咧就可以買呢一個。呢個咧30幾蚊，就香港我見到同類型產品咧係要70-80蚊嘅，所以如果你可能有多白頭髮又唔想成日染咧，就可以買呢一個啦，認住佢。每次嚟日本一定要買 con 咯。哇，我見到呢個渡邊直美都自己出咗 con 喎，勁得意咯。不過佢好似係比較冷靜啲，唔係好啱我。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個幸田來未佢出嘅 Lovewell， 我之前都介紹過噶啦。咁咧我最中意嘅顏色咧就係有呢個 Moonlight 啦、Caramel Glow 啦，同埋呢個 Brown Mirage 嘅，佢全部咧都係好 sharp 嘅，不過佢個直徑就會大少少。如果你隻眼咧唔係好大嘅話咧，可能佢就未必啱。我平時拍片咧，全部都係用佢㗎。大家之前睇過片咧，可能都見我介紹過呢個 Media 嘅粉餅嘅，攞出去補妝比較好。佢咧係比較粗粒少少，但係好控油嘅，就啱一啲咧混合偏油或者油肌。我今次見到咧多咗呢一個咧長版啦，就之前係一個圓餅咁樣好薄。呢一個咧係一個鏡盒
咁樣嘅，我覺得佢更加有質感啦。我試咗佢個質地咧係厚身少少、保濕少少，所以我覺得呢一款咧可能啱混合性偏乾或者乾少少嘅皮膚。佢咧就要粉盒再加粉餅咁樣買啦。咁兩個夾埋咧其實都係百幾蚊，所以 Media 呢一個牌子嘅碎粉或者粉餅咧都係超值㗎。呢個係新色，因為一般咧有陣時候補妝咧其實個粉都會暗咗。呢個00號嘅顏色會好啲，一都深色啊，呢啲太黃就唔係好啱買00啦。仲要攞埋個粉盒啊，嚟到 CanMake 啦。咁其實咧 CanMake 咧好多嘢咧都好多人介紹嘅，但係唔係全部嘢都真係咁好用。首先我一定要介紹咧就係呢一個介紹咗無數次嘅 eyeliner 啦。呢一支 eyeliner 咧我係長期都會囤貨，屋企至少有5支以上。我見到某一啲松本清咧，其實呢一支係會限購，每人淨係俾買1支嘅啫。呢個咧一定要買02號色，因為咧佢係超好畫嘅 eyeliner 啦。等佢變乾咗之後咧，點捽咧都係唔甩嘅。我每一條片咧都係介紹用呢一支 eyeliner 噶啦，所以嚟到日本咧一定要囤貨。大家都知道我係超級中意 XL 噶啦。嗱，呢條片係冇 sponsor， 我個 friend 就可以知道我已經睡咗佢係咁買 XL 啦。XL 咧佢而家出咗咧全新嘅眼影，其實我都有同大家講過好多次 XL 眼影係超好用，零技巧，新手必入啦。咁佢呢個新嘅系列咧，佢咧個質地咧超絲滑啦，同埋咧我真係覺得佢新嘅 formula 咧仲容易用過之前啦。不過呢一盒咧可能俾人試到有少少咧好多油啊，但係咧我已經買咗一盒啦，跟住試咗呢個 SK03咧超靚。如果大家嚟嘅話咧，強烈建議大家買呢個 SK01同埋 SK03嘅顏色咧，好似望落去差唔多，係因為咧佢個面頭咧用咗茶色玻璃啊。之前舊版咧係透明嘅，而家變咗咁樣係茶色玻璃，嗰個 texture 咧都好咗。最緊要咧係香港係135蚊一盒，呢度咧係1600yen，即係80幾蚊港紙一盒，係平超多，一定要入手。另外唔可以錯過嘅就係呢個 XL 嘅胭脂啦，之前都講過係 Suku 嘅平替，個粉質咧係超幼㗎，同埋咧佢都係好似 Suku 咁樣咧係漸變顏色，入邊仲有個數咯。一個咧係1980 yen， 咁所以咧其實都係100蚊港紙左右，但係 Suku 咧講緊係要成400幾500蚊㗎。同大家講一個咧，千祈唔好買嘅就係咧呢個 XL 嘅液體遮瑕。咁咧我咧見到間咧都 show out 呢個橙色三文魚色嘅 corrector 啦，咁以為好好用啦，哇！唔知大家見唔見到捽完之後咧係會變灰，唔知點解，跟住仲要咧係個質地勁唔好勁乾，我覺得絕對唔需要買。但係反而咧呢啲遮瑕掃咧貨類溝用嘅話咧，我又覺得好好喎，因為佢個形狀咧係好適合眼底啦，同埋個質地好啊，我都會買一支翻香港㗎。掂唔到嗱，呢一個咧係比較新啲嘅牌子，咁叫做 NYX 啦。咁佢咧係一個2024年先創立嘅牌子嚟嘅，佢主打咧就係一啲輕化妝啦，即係唔係話好濃妝嘅。咁我自己喺香港咧都買咗呢一支 NYX 嘅染眉膏啦，佢個顏色咧係超級靚，無論你有冇染頭髮啦，有冇漂頭啦，用咗佢之後咧都可以將你原本好濃密嘅眉毛咧變翻淺色嘅。但係咧，我覺得佢咧仲好用過咧，我平時成日用開嗰個 Heavy Rotation 啦，佢個刷頭比較細啦，同埋大家見到呢個顏色咧係一個 beige 嘅 colour 嘅，好襯咧任何染咗少少淺色啊、啡色啊，或者咧想令到個樣咧望落去後生啲嘅朋友仔咧都好適合買呢一個㗎。認住呢個樣咧就仲有 Elixir 啦，咁之前咧可能好多人都跟過我買呢一支粉紅色嘅 Tone Up Cream 㗎啦，佢今年咧就出咗呢個 beige 嘅 colour 啦，咁我自己試用咗咧，我都覺得個質地咧好似比上年咧仲薄咗少少嘅，我都會買翻嚟繼續同大家試用一陣嘅。我哋睇下個顏色先，呢一個咧係有50度防曬 PA4嗰家啦，我上年勁中意用呢一支粉紅色嚟試下呢個咧 beige colour 先，我覺得個 beige colour 咧係更加接近膚色啦，冇粉紅色咁明顯，因為上年有啲人同我講咧，佢覺得粉紅色咧如果搽得多嘅話咧，塊面好似會白咗，冇咁自然咁樣嘅。我覺得呢一個 beige 咧嘅膚色咧好似就自然好多啦，同埋咧佢嘅質地咧真係改良咗，冇上年嗰個咁 heavy。好，咁跟住咧佢嘅售價咧係3100 yen，如果香港賣嘅話咧，好似都要300幾蚊嘅，所以咧呢度買咧係抵好多，只不過百幾蚊啫。睇我之前有條平替嘅片咧，就介紹咗呢個 Vichy 嘅透明唇彩啦，超好用，佢咧係 Dior 嘅平替嚟嘅，佢搽上嘴咧有 glossy 感啦，同埋玻璃感啦，有少少熱熱地嘅。如果你唔中意熱熱地咧，就唔好買啦。但係如果你平時都有用開呢隻 product 嘅話咧，呢一支超抵，佢嘅價錢咧只係1300 yen，即係65蚊，香港咧係要賣緊差唔多90蚊一支㗎。上年同大家介紹咗，跟住每一個人用完都好中意嘅就係呢個 Maquillage 嘅牛奶粉底啦。咁佢今年咧出咗新升級版喎，呢個咧就係上年嘅版本。咁上年咧佢總共咧就有
5個顏色嘅。今年新出呢一個咧就叫做 The Bright Glow， 咁佢咧係有3個顏色嘅啫。我咧就係用呢個15號顏色嘅，俾大家睇下佢擠出嚟咧，你見到個流動嘅感覺啊，超快，同埋 blend 開咧。勁容易，佢咧係好似覺得有啲白嘅，但係佢因為佢嘅遮瑕度唔係好高，所以咧基本上全部人都用得，同埋個光澤感真係超級靚。要介紹咧就係我上次已經介紹過嘅呢個 Esprit 嘅 BB Cream 啦，又係超好用。如果你係咧想要一個更加高 coverage 同埋咧可以 long lasting 啲，但係又唔想化底妝嘅話咧，呢一個超適合。有3隻顏色嘅，我用嘅話咧就係用呢個 beige 嘅 colour。先俾大家睇下，佢個流動性咧係冇頭先 Maquillage 嗰個咁強嘅，但係所以相對地咧佢嘅遮瑕度咧會高好多㗎。呢一隻 beige 嘅顏色咧，我覺得適合大部分比較健康膚色嘅人啦。如果唔追求好白嘅話咧，我就覺得用 light beige 咧都 OK 嘅。我知道咧，未必每一個人咧都會戴假眼睫毛嘅，但係如果你會黐假眼睫毛咧，一定要買呢個 DUP 嘅睫毛膠水，係超好用，我用咗好多年，每一日都用，同埋咧係超持久啦，亦都絕對唔會敏感嘅。香港有得買啦，但係日本平咁多，梗係日本買啦，係咪先？咁佢有唔同嘅顏色嘅，藍色咧就係 clear，即係透明嘅，佢仲有咧黑色啦或者啡色，咁但係呢一間咧就淨係得 clear 啫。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喺松本清同大家介紹啦。咁頭先咧有講過一啲新品啦，或者我之前未用過嘅話咧，我都買咗翻去嘅。咁試用咗一排之後咧，再拍一條下集同大家分享下。大家如果睇完條片覺得好中意嘅話咧，就喺下邊留個心心俾我啦。同埋如果有啲咩燒到你買嘅話咧，就可以留言俾我。我哋下個禮拜5下條片再見啦，拜拜。我頭先行出嚟錄呢個 outro 嘅時候，入邊啲松本清嘅店員喺度笑我咯，勁尷尬。